好啦，跟住落嚟咧就輪到第二場嘅4強賽即刻開始啦。由熒光幕左手邊嘅朱家望 Mooney 對住咧喺熒光幕右手邊嘅李以榮啊。哇！佢真係犀利啊！14歲又係高高大大嘅身形啦，已經仲大隻過阿朱家望，高過朱家望啦。啱啱我哋先至話啊，唔可以睇15歲都已經好好嘅身材嘅優勢㗎啦。點知轉個頭你見到個仲後生啲嘅添。係啊，所以其實啲營養真係好犀利啊！你見到，仲要佢唔係淨係得個高字喎，你睇下佢嘅大髀啊、上身啊，係都真係粗壯啊，可以認為，所以個力量係好犀利啊！所以咧，其實咧，而家可能亞洲嘅選手咧，去到即係世界賽啊，同啲歐洲嘅選手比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噶啦，唔會話以前咁講，話亞洲嘅選手好講技術啊，好講紀律啊，歐洲嘅選手大隻唔係，而家係全部都係咁上下、咁高咁大去打噶啦。咁啊，時間差唔多就已經用咗1分鐘啦。咁啊，相信亦都會有呢個 P 黃牌嘅出現啊。好，遲咗1秒啊！個鐘行得快咗啫。係啊。好，繼續比賽啦。呢個黃牌係警告下嘅啫，唔影響嘅。咁不過呢，下一張呢就紅牌啦，咁需要1分鐘內呢就刺到1劍。即係相對嚟講呢，其實阿 Mooney 都係比較叫做嬌小少少啦。咁所以一拍埋去李以榮嗰度就好似哇，即係嗰個身形嘅分野好大咁。但係即係對於 Mooney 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好有經驗嘅一個選手啦。咁我相信其實好多時候打世界賽呢，都會面對一啲真係高佢1個頭甚至2個頭嘅劍手。咁啊，朱家望嘗試想做個擊打嘅壓劍進攻啦，咁啊俾李以榮呢就做咗個延續，咁啊刺到腳嘅位置，率先攞到第1分啊！李以榮呢，相信都係好似要等阿朱家望出嚟咁樣去打嘅，因為始終李以榮有個身高優勢啊嘛。只要褪後身手，咁啊朱家望都可以行，都需要行多1步先入到去啊！咁調翻轉係啊，阿以榮咧就見到可能我未必真係要打入去啦，因為咧佢會知道咧，其實朱家望個防守係好強。我見啊，李以榮呢一劍嗰個鋪排就係主動拉開，跟住再入翻距離，刺到阿 Mooney 腰嘅位置啊！因為其實我哋見到譬如李以榮，哇咁高，你有身高優勢，點解你唔打入去啊？因為其實對於 Mooney 嚟講呢，佢係一個比較嬌小啲嘅身形啦，所以其實佢嗰個叫做防守嘅能力啊，相對亦都因應翻佢嗰個身形，佢嗰個打法嘅強度就會喺一個交鋒啦，或者係一個叫做防守嘅動作上邊。反而如果李以榮呢貿然打入去嘅時候呢，就會俾到個機會朱家望去打一啲防守還擊嘅跟進啊。係啊，所以暫時李以榮嗰個策略係都奏效嘅，全部拉開同你打。係啦，我就同你保持距離，我又做一啲即係時不時做少少挑釁啦。你入嚟嘅時候我就做反應啦，又或者你一上嚟諗住做複雜進攻嘅時候，佢就突然之間利用身高手長直接打入去啦。係，咁啊變咗，其實朱家望可能真係要衝入去打先可以打得到。但係呢個距離好難咯，如果佢做衝刺嘅話，李以榮好容易睇到佢個意圖。咁啊，要睇下佢嘅經驗夠唔夠啊？可能真係要打多幾個組合先可以打得入去。好，第1節完成。咁我見到阿 Mooney 咧，其實咧最後咧都加快咗個節奏啊！咁希望可能用個步伐上面咧試下引你出嚟，或者做多幾個組合去打。如果唔係咧，就咁向前出一劍嘅話咧，好容易俾李以榮拉後咗去，慢慢睇清出嚟打。嗱，我哋又一次睇到一個叫做有經驗嘅運動員點樣處理嗰1分鐘嘅休息時間啦。咁啊，叫工作人員唔該，麻煩你俾張凳我。係啦，水我自己有㗎啦。咁我就喺張凳上邊就休息一下啦，亦都係去做一啲嘅即係心理嘅一啲預演啦。咁啊，其實阿 Mooney 佢本身係修心理學嘅。係啦，咁所以對於佢喺場上邊嘅心理嘅調控呢，就
一定好有信心啦，因為自己做咗咁多年運動員，亦都係有呢一個學科方面嘅一啲專業知識啦。咁睇下經過呢1分鐘之後，能唔能夠調整過嚟喺比分上邊呢，可以係追翻嚟啦。其實我覺得Mooney 可以多啲做多啲擊打，用個力量真係壓制住對方去入到佢嚟去吉佢咯。如果唔係嘅話呢，好容易真係俾對方突然間指翻住咧，你好難衝入去。咁亦都調翻轉，對方又唔會做進攻，所以你必須要向前做啲防守嘅動作去打走對方個劍尖。又或者係咯，大膽就係俾一個所謂叫做錯誤嘅動作俾阿李義穎睇，即係特登我就係跳入嚟，係啦，引你去打跟進或者係打一啲搶嘅動作，再加一個防守還擊。咁睇下佢會唔會聽到我哋講嘢，或者其實佢心裏邊都係諗緊呢一個戰術嘅部署啊。係啦，時機係啦，出咗嚟啦，李義穎會出嚟打啦。咁明顯係比起第一局嗰個距離係近咗少少嘅。呢劍犀利啦，就係做一個畫完 C， 然後做一個衝刺入去打。冇辦法啦，始終高佢差唔多大半個頭啊！你都一定要做啲衝刺入去打。係啦，壓住把劍入去。出咗嚟啦，爭少少。係啦，就係要大膽入去，俾阿李義穎出嚟打，再打防守或者跟進。咁啊，睇下可唔可以繼續湊效啦。好，打出嚟啦，不過未把握到機會。好劍嚟嘅，第一個拉開咗，咁啊準備捉佢再打出嚟嘅時候，就睇下有啲咩對策啦。好，真係引咗佢出嚟啦。跟住佢公佈未回收嘅時候呢，朱家望就跟進入去打。卡住第一個身，俾佢防咗轉移。睇下朱家望可唔可以堅持呢個打法，又或者李義穎會唔會喺打法上邊有啲變化？總手上交鋒呢，李義穎就比較弱少少啊。一埋去打嗰把劍呢，就個劍尖就指唔到 Mooney 啦。咁啊，而家去到2-2呢 Mooney 個勢又翻嚟咯喎。係啦。呢劍呢 Mooney 都有啲策略㗎啦，引咗你出嚟補一劍，但係李義穎呢好專心啊，佢冇收翻把劍，咁就變咗大家互中。但係其實見到咧 Mooney 嗰啲策略係奏效嘅，捉到佢出嚟啦。咁啊，李義穎個進攻都多咗好多啦。係啊，呢劍啊好嘢喎，李義穎。而家變翻就係佢去俾一個即係引導啦，俾阿 Mooney 出嚟喎。不過 Mooney 就刺唔中，咁啊李義穎接住做一個延續，持中得分。好，呢劍突然一個爆發力嘅衝刺，跟住啊義穎呢就冇集中啊，咁啊想補劍補唔切，咁就朱家望單燈。咁啊，嗰件保護服嗰條保護帶啦，咁啊鬆咗。其實我哋都好多時候喺劍擊場上邊都會睇到一啲我哋所謂叫做友誼啦，又或者體育精神嘅一啲場景嘅，就好似而家我哋畫面見到啊。因為李義穎佢嗰個保護帶咧就甩咗，咁因為佢自己一隻手又拎住把劍啦，其實又嗰個扣又喺後邊好難整，咁啊即係朱家望亦都幫佢去整翻好件衫，可以繼續比賽啊。係，同埋呢個位置咧。男教練幫手又好似好尷尬咁，所以最好就係對手可以幫一幫手啦，因為自己整好難整嘅呢個位。咁啊，仲有15秒。咁啊，相信都唔會打㗎啦。係啊，有咩
大嘅舉動㗎啦，因為咧大家都係平手啫。好，1 minute。好，暫時第二局嚟講咧 ，Mooney 個調整係做得好好嘅，咁啊追翻個比分4-4。係啦，睇下有冇機會聽到阿沈 Sir 講咩先。係啦，唔係好聽到嘅。聽唔切就。同埋阿沈 Sir 又用個背脊對住個 cam man 咧，亦都睇唔到佢啊手上動作，因為其實咧大家都可能會驚啊，對面可能又會望到喎。如果你隻手點樣教佢走個路線，可能對面運動員又會望到喎。係啊。同埋咧，見到阿沈 Sir 講得好快啊，好似好多嘢要塞落去個腦度啊。但我相信阿李以榮都聽過阿沈 Sir 講嘢㗎啦，所以問題應該不大嘅。第三格。嗱，大家都見到咧，佢哋白色嘅保護服上邊咧，哇好多彩色嘅印啊！呢啲就係佢哋嘅戰績啊，就係每一個比賽咧都需要去 check 佢哋嗰啲衫啊褲啊係咪合規格嘅時候咧，佢哋會抌一個合格嘅印喺佢哋後邊。咁即係其實你見到佢哋幾多個印咧，就代表佢俾咗幾多次嘅比賽㗎啦。咁啊，進入第3節嘅賽事，咁啊比分係平手4-4。咁可能阿以榮要多啲做啲假嘅動作去威脅到阿 Mooney 做一個同埋你防守。見到其實呢一個一開始啊，李以榮係加多咗好多擊打。係啊，嘗試睇下可唔可以加強翻個手上控制。其實佢加多咗啲擊打係破壞阿Mooney 去做嘅一個節奏。咁啊，再一次同時刺中啦。咁啊，基本上頭先嗰個劍就係朱家望防守還擊，咁啊李以榮再打個延續，咁啊雙方同時刺中，比分都係平手啊，5-5。睇下 Mooney 會唔會都係想入距離衝刺啊？係啦，咁啊李以榮都好聰明嘅，即係佢當一 feel 到啊 Mooney 嗰個節奏差唔多調到差唔多嘅時候咧，佢就主動再拉開多少少。好，呢下有啲失望啊，因為佢打咗一個好深入嘅攻步，又打唔中。咁李以榮呢，其實呢，我覺得佢開始呢就係想打咗一把劍，然後佢首先指咗佢手，然後再轉一個大攻步入去，但係暫時都未有一個好有效嘅結果。咁啊 ，Mooney 做得幾好啊！嗰個防守啊，手上控制方面。係啦，睇以榮會唔會再打一劍入去，再然之後接延續啊！哇！呢劍好劍喎，伸手轉移上翻6位。係啦，就係要打呢啲先入到去 Mooney 度啦。係啦，佢唔走你 Mooney 4位啦，佢走翻你個6位。同時刺中呢劍啊，以榮隻腳走唔甩啊！其實咧，最開頭嗰兩劍咧，如果呢啲劍去褪後嘅話咧，其實就好大機會去單登嘅。不過咧，佢走唔甩，淨係可以互中啫。好，時間去到咧，剩翻1分10秒，第3局。都係相等。其實以榮都睇到阿 Mooney 嗰個衝刺嗰個時機啦。係啊。可能隻腳要再拉一拉快啲先得。如果佢要打呢個頂刺嘅話，繼續都係平手啊，9-9，時間呢，剩翻唔夠1分鐘啊！睇嚟呢個1分鐘會好精彩啦。呢劍其實阿以榮呢，防守還擊，但係佢刺空啊，拆咗出去，咁啊俾 Mooney 繼續打個跟進。
刺到係啦，大髀嘅位置，咁啊做 Mooney 都要嗌一嗌咧，去為自己呢一劍咁好去加油啊！因為連續幾劍其實大家都係雙燈啊嘛，就係喺而家時間越嚟越少嘅時候，俾佢關鍵連攞2支單燈。哇！呢劍好犀利啊，精彩！一劍4畫完壓住佢劍，再一個大弓步打入佢個心口度啊！咁啊，李以榮落後緊一劍，咁啊，再一次同時，睇下朱家可唔可以再望領先緊一劍啊！打多劍 surprise 嘅劍啦，追翻平啦！如果唔係咧，一路打咧都幾難，要1分啊！因為頭先一路都係平手，哇！就係呢啲啦，呢個大弓步。一上就夠膽，新手就吉啦。其實 Mooney 咧都冇俾佢呃到嘅，不過佢新手嗰下咧，始終嗰個速度唔夠快啊，咁啊俾阿葉榮弓步心直接中咗啦，咁啊單燈又去到平手仲有位置。12秒，朱 Sir 你估佢哋打唔打啊？定係走到最後缺一劍啊？12秒。覺得佢哋會再打多一劍到啦，因為我見佢頭先嗰個但係打多一劍如果單燈冇得追喎。都仲有得追嘅，就係因為10秒啊，其實再搏一劍都仲得。你話而家係啦，應該會繼續打嘅，係啦。啊，而家就可能唔打啦。而家就唔打啦可能因為真係我輸咗一劍就追唔翻啦。好，咁啊，完成咗第3節之後咧，平手就會抽優先權嘅。咁呢邊個有優先權嘅話咧，佢打完1分鐘，大家都冇得分嘅話咧，就有優先權嗰方面贏嘅。咁就鼓勵咧冇優先權嗰邊咧多啲做進攻。咁但係最後咧都係睇下邊個喺呢1分鐘入邊咧擊中對方一分咧就勝出。咁如果同時嘅話咧，我哋就取消咗個分，就再打過嘅，咁直至單燈着燈為止。到呢個情況咧，我覺得阿李以榮會着數啲。而家邊個有感覺上啊，因為 priority 啊？冇睇到，但係我睇下先。Mooney 有 priority，但我覺得 Mooney 會衝入去打。係，我都覺得會，因為始終佢拉後，李以榮嗰個深度比較高，比較大。係啊，因為去到決勝都冇得諗啦。係啦，就係衝入去打。係啦，決勝一劍啊，到最後都係讀心理學嘅朱家望咧勝一籌啊，去攞1分，14比13進入決賽。都執行得好好啊！去到最後你真係要壓住佢嚟打，唔可以放佢出嚟。係啦，咁啊都要戴翻個面罩宣佈個賽果嘅。當然啦，我哋都講過啦，嚟到你決一劍咧，無論點都好啦，都要睇一睇。係啦，要睇電視。就雖然你係攞到嘅，咁但係頭先阿 Mooney 都好守規矩啊，先帶翻等一等，裁判正式去定奪翻今次最後喺呢個決一劍勝出嘅就係朱家望。慢鏡再睇一睇，哇靚！哇！現場一齊睇呢一個慢鏡都忍唔住哇咗出口啊！嗱，其實咧，阿以榮咧都刺到佢嘅，不過頭先講啦，0.1秒你慢咗少少咧，盞燈就唔着㗎啦。就算你刺中都係，咁所以咧就係朱家望最後呢一下咧就靠佢爆發力衝入去跟住呢一下啦。咁啊呢個時間咧，當然啦，阿朱家望而家就要盡快爭取休息啦。